大家早晨，又是徐副局長。局長去了哪裡呢？這個羅致光是不是成日解釋年金寫文、不是在這裡解釋、都不知道走了去哪裡。這個人就是最壞是這樣的，永遠都不面對公眾的。很簡單，現在呢，首先徐副局長，我是追訴啲街坊話，嗰啲老人家就係話你哋嗰個十圍補漏幾時有啊？係咪下年二月先至呢個可以報？七月就審查。喂阿哥，人哋話遠水不能夠近火啊！你哋點做官噶？嗰416億，張建宗即刻收咗啦。九個物業退90,000元差餉，加30,000元呢一個薪俸税，喂阿哥，你哋收錢就快啊！你知唔知基層做緊喺嗰度做緊乜嘢啊？憂心重重啊！又唔識填表啊！你搞掂呢筆蘇州市先啦、講年金，閉門思過啦去，派嘢係派到下屆嘅財政預算案都未派到嘅。做下嘢啦！我哋以前啲同事嗱，講翻年金好簡單，完全係神經錯亂。人哋叫你做呢一個全民退休保障嘅時候，就冇雙重福利，唔可以有雙重福利啊！喂，而家你發明嘅產品，美其名為產品，就50,000至100,000，買咗之後唔當係資產，繼續去申請政府嗰啲錢。你同當年啊許仕仁啊整條橋啊，去逼啲人去買呢個基金有乜分別啊？逃得過你唔使做嘢，冇唔使供呢個強積金，或者做家庭主婦冇強積金，都逃唔過你而家呢樣嘢啊！你咩人嚟㗎？揸住嗰50,000至100,000，一病都10多-20萬啦，咁咪違約喎會阿哥。点搞啊？你有冇谂过噶？罗志刚用咩谂噶？用边个口谂噶？仲喺度讲，你净系历年啊退嗰税差饷啊，嗰啲钱落嚟做一个基金啊，已经实行到全民退休保障。你实行咗全民退休保障先，我最憎人就系咁啊！两个道理，而家就双重福利，引人哋哋50,000至100,000嚟赌钱。倡导公义啊！记住啊，话俾罗志光听啊，系倡导公义，不是倡导生意啊！